哇，呢個真係好有肉感啊，又糯又香，完全食唔出腥味嘅。冇錯啦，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主角，蒙古特色羊血腸。嗱，其實血腸咧喺唔少嘅地方都會有嘅，好似喺東北地區咧，大多數係用豬血嚟做嘅，而喺內蒙古，我哋就會用羊血，再加當地嘅一啲蕎麵，做成咗風味獨特嘅羊血腸啦。食落啊，好有口感噶，而香味咧都特別嘅濃。嗱，唔理係邊一種嘅血腸咧，都可以講係營養小寶庫，係富含優質嘅蛋白同埋血紅素鐵，非常之容易俾人體吸收。係好好嘅補氣血嘅食材嚟噶，而且裏面嘅膳食纖維咧，仲可以促進胃腸嘅蠕動，幫助消化，緩解嗰啲消化不良或者係冇胃口嘅情況。嗱，大家仲食過邊啲地方嘅血腸啊？快啲嚟評論區話俾我聽啦！今時今日保命要緊啊，保持營養均衡，疾病拜拜。記得點讚同埋轉發俾你嘅屋企人喎。